嗱，我哋而家景觀望漁翁街嘅呢個 J 單位，咁就583尺，我哋可以望翻出邊嘅景觀先。嗱，呢邊咧其實就望翻過去黑沙環嗰邊。我發現到一樣嘢，就係呢個單位咧，原來後邊呢個側邊咧有個窗嘅。咁583尺係舜宇做兩房咧，呢個 size 咧係中間位，因為佢再細啲嘅單位。咁你見到佢飯廳、客廳嘅佈局係啱啱好，門後邊咧有個細廚房，咁到時自己間翻開都好易嘅。咁我比較欣賞佢呢個位置嘅，即係你而家有啲設計 design 做呢一樣嘢咧，係我個人幾欣賞嘅。咁兩個房門啦，我哋可以先睇呢個房先啦。做好晒房，做好晒床，做好晒櫃之後個 size 俾你感受下嘅。咁呢啲單位就係正因依家2026年嘅政策咧，100萬首期都唔需要嘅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個洗手間先啦。洗手間我個人覺得都可以接受個空間。咁睇埋個後邊間房啦。鏡頭前嘅你，如果有興趣呢間 J 單位583尺咧，就可以喺後台留低聯絡方式，關注晒所有平台。呢一間100萬首期都唔需要，我哋睇下一間。